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眾所周知，澳門係一個盛產葡撻嘅地方，但係你知唔知除咗葡撻之外，仲有好多好食嘅撻？今日介紹嘅呢間 Pan Pan， 聽聞佢哋嘅巴斯克芝士撻就幾唔錯，試下佢咩料先。佢有3隻味，原味、黑芝麻同埋開心果。咁我最中意就係呢個黑芝麻味，佢黑芝麻嘅味道係十分之濃郁，再加上平時都好少見到黑芝麻同埋撻做埋一齊。跟住我哋試下佢嘅原味，喺鋪頭入邊可以見到佢哋啱啱出爐嘅樣。咁巴斯克嘅特別之處就係個餡會處於一個流質但係又比較結嘅狀態，食落去係幾得意嘅。最後仲有個開心果味，唔知食完咁多撻我個腸胃仲開唔開心。除此之外，呢間嘢仲有好多唔同嘅包點，例如呢個黑芝麻牛角包，入面有個餡嘅牛角包都係第一次食。佢有2層唔同味道嘅 cream。食咗咁多嘢，整翻杯嘢飲先。除咗咖啡，佢哋喺嘢飲上面嘅選擇都幾多色水，例如我嗌咗一杯開心果醬加上椰青水。整體嚟講，呢間嘢嘅食物質素都好唔錯，選擇又多，同埋我想講佢哋嘅包裝都幾靚。如果你澳門想試一啲新穎啲嘅甜品，不妨去嚟呢間 Pan Pan 試下。係咁先，再見。